人有神嘅形象唔單止係一個深奧嘅神學名詞，更加係我哋每一個人生命嘅底色。形象唔係樣貌，而係本質。當創世記話神照住自己嘅形象做人嗰陣，我哋首先要打破一個誤解，呢度講嘅唔係指外表，呢個形象其實更加似一種反映，就好似月亮本身唔會發光，但佢反映咗太陽嘅光輝。我哋受造係為咗喺呢個世界反映出神嘅屬性，包括一理性嘅能力，我哋識得思考、邏輯推理、追求真理，呢啲都係反映緊神嘅智慧。二創造嘅力量，神開天造地，而人類會寫詩、畫畫、發明科技，呢樣嘢反映咗神嘅創造性。三道德嘅良知，我哋心入面嗰種對公義嘅渴求、對憐憫嘅感動，係源於神聖潔同公義嘅本性。形象係體現喺關係入面。神說我哋要照住我哋嘅形象做人，呢度講嘅我哋，其實暗示咗三位一體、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嗰種永恆嘅愛同埋團契。所以人有神嘅形象，代表我哋係一種關係性嘅存在。我哋渴求愛同被愛，我哋喺群體入面先會揾到歸屬感，正正係因為我哋承載住嗰位愛之源頭嘅烙印。當我哋彼此相愛合一嗰陣，我哋就係喺呢個世上活出緊神嘅樣式。無論一個人健唔健全、聰唔聰明、有錢定冇錢，只要佢係人，佢身上就有神的形象。雖然罪惡會令到呢個形象變得模糊、扭曲，但好消息係耶穌基督就係嗰個最完美嘅形象。透過佢，我哋可以知道神嘅形象應該係點樣。親愛嘅弟兄姊妹，當你覺得自我懷疑，甚至係好失落嘅時候，請你記住，你嘅價值唔係嚟自你嘅成就，而係嚟自嗰位創造你嘅主。你係帶住佢嘅形象，要喺呢個世界活出佢嘅光彩。